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va， 歡迎嚟到好房中心頻道。今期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個風情度假小區，就係綠島嘅香山小鎮啦。呢個樓盤發展商咧年底促銷，有30套嘅名額，就唔分樓層、唔分戶型，單價低至4999做大裝修，另外仲送2個產權車位嘅。對比之前最高位12,000蚊一方咧，依家呢個價格可以講係史無前例，勁筍㗎吓。點解叫做風情度假小區呢？呢度個環境咧可以講係相當之一流嘅，可以望到呢個一線嘅江景，望到山景，同埋成個小區綠化咧，亦都係做到非常之唔錯㗎吓。佢呢一邊嘅話咧，佢成個小區咧係一個大社區樓盤嚟嘅，佔地咧有600畝，日後咧會有3萬平嘅商業，有呢一個商務中心，有酒店，有呢一個濕地公園，有沙灘公園，仲有呢一個17公里嘅沿江情侶路嘅，有無邊際泳池，有7大嘅運動公園。現時運營嘅咧就已經有呢一個香山小廚，有呢個咖啡館，有呢一個時光營地等等。呢個樓盤咧，依家就會有個直通車，就方便翻我哋到呢個港珠澳大橋關口嘅車程，大概就係半個鐘左右。另外咧，佢呢個小區除咗自帶商業之外，由呢度我哋講緊揸車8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呢一個鎮中心最旺嘅位置啦，亦都比較方便我哋即係購物、休閒娛樂等等嘅。現時佢在手咧有2棟，主要面積咧就有75到呢一個119方之間都有2到5房，37萬就可以買到2房，44萬就可以買到3房，60萬就可以買到5房，仲係大精裝嘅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應該帶大家去睇下呢邊嘅示範單位啊。OK， 首先咧帶大家睇下佢呢一邊75方可以做2房嘅，我哋叫做交樓標準。身後呢一間就係啦。佢有個我認為係比較大嘅亮點嘅，一陣間我哋就可以睇到。首先嚟到呢個大門位置咧，佢呢個就交標嘅大門同埋密碼鎖。佢呢個門咧就係往外推嘅，就唔會佔你間屋入邊嘅位置。跟住入到嚟呢一度咧，就會有個好大嘅玄關。而且玄關嘅呢一邊咧，佢就做咗個單面窗，所以呢個玄關位咧採光非常之靚嘅。到時呢度我哋可以擺翻一啲我哋嘅鞋櫃，又或者個玄關櫃都 OK 嘅嚇。跟住嚟到呢邊咧，就係佢個廚房啦。哇！我真係覺得我好少有見到呢一啲2房嘅單位咧，可以擁有一個咁大嘅廚房嘅。呢個廚房我哋可能講緊去其他樓盤要去到81方左右先有。大家可以見到2房嘅單位，一個大 L 型嘅廚房。呢個係我哋叫做洗菜區，切菜位都好大嘅嚇。而且呢度有個窗嘅，成個廚房咧，佢個採光都非常之好。依家咧成屋咧我都係冇開燈嘅情況之下，而且2樓。到時我哋如果再買高少少，個採光會越嚟越靚嘅。最重要咧，呢個2房嘅廚房，佢仲可以擺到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。哇！有啲小3房都做唔到嘅嚇。呢個廚房咧，佢個趟門咧係4開嘅。兩邊一放，呢個過道都比較闊嘅。跟住好啦，嚟到咧就係呢一個75方我哋客廳個位置啦。哇！睇下呢個客廳，我點解話呢一個戶型會有個亮點咧？就在於即係其實呢個都係比較經典嘅戶型嚟嘅。就客廳出到嚟咧會有個陽台，但係佢呢個戶型性喺邊度咧？嚟到牆嘅呢一邊咧，佢會擁有一個比較大型嘅落地窗。就令到成個廳嘅採光係非常之好，好通透嘅。而且作為75方嘅2房單位嚟計嘅話咧，佢呢個客廳嘅開間係有差唔多3.6米嘅開間，75方啫喎，有3.6米嘅開間。我哋好多一啲3房都做唔到，就攞我自己住，我而家住緊嗰啲81方嚟計，都冇呢個咁開揚嘅，我哋叫做咁大個廳。依家我前面呢個位置咧，到時做一個飯廳。呢度咧就客廳位置啦，梳化可以擺喺呢一邊。呢邊咧就係佢個電視背景牆，大家可以見到嘅75方咁大個廳，即係有個大個落地窗同埋個廳個開間真係好靚仔，3.6米啊。跟住嚟到呢邊咧就係佢個其中一個房間。呢間房咧佢原先佈建係陽台，依家咧就改造咗一間房嘅，即係交樓就已經係做好咗呢個落地窗噶啦。呢度咧係擺張1.5米嘅床都係 OK 嘅嚇。喺翻呢個門嘅後邊咧，就有個位置可以做衣櫃嘅，所以唔需要擔心呢個房間冇衣櫃位。OK， 呢個就其中一個房間，掃咗半面積。嚟到呢度咧就係佢個衛生間。畢竟咧佢只有75方，咁就只有一個衛生間嘅。我哋大家依家見到嘅全部都有交樓標準。去到花灑嗰邊咧，佢仲會有個救命鐘嘅嚇。
咁我依家呢個位置咧就佢個主人房啦。哇！做咗一個 L 型嘅大窗，採光非常之好嚇。原本係挑窗位嘅，佢可以打，咁就打完之後咧，成個主人房真係闊落好多。佢完全可以擺張米八嘅大床，做埋衣櫃，都可以做到三邊落床。咁依家見到房間入邊嗰啲木紋磚咧，係交樓標準嚟嘅。OK， 我依家帶大家睇嘅呢一個咧，就係75方，做咗2房，跟住有一個3米6開間嘅大廳，同埋個廳咧係會有一整面嘅大型落地窗，就非常之通透嘅。呢個戶型咧，我哋依家中山市面上就比較少啦，即係啲2房同埋個廳有落地窗呢啲戶型就好少嘅。咁 OK， 依家我就帶大家睇埋其他嗰啲。OK， 咁依家咧就帶大家嚟到咗佢示範單位呢一層嘅。咁佢呢邊咧成層咧就總共係2梯5戶嘅。咁係有一戶咧就75方，有2戶咧就98，另外有2戶就係呢個119嘅。我就先帶大家睇下我身後呢一個75方。咁佢呢個75方咧就做咗2房，跟住咧會有一個比較大嘅亮點嘅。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入嚟睇一睇。咁依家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佢個大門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佢個大門同埋密碼鎖就佢個膠標嚟嘅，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嚇。咁而且佢個大門咧係可以往外推嘅，咁就相當於唔佔用你屋入邊嘅空間。咁而入到嚟之後咧，首先會有個大玄關，咁而且呢個玄關咧做咗個單面嘅大窗，就令到佢呢個玄關咧非常之通透，採光好。咁依家示範單位呢度咧就做咗個玄關櫃嘅，咁我哋到時其實都可以擺翻一排個鞋櫃，都可以收納好多嘢噶啦。跟住嚟到呢一度咧，嗱，大家可以睇到，哇，好正啊！咁佢呢個示範單位咧，就將成個廚房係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原先交標嘅話，呢度係會有一個我哋叫做趟門，就4開嘅。跟住嚟到呢一個位置咧，就會有個牆嘅。咁依家全部打晒，呢度就做咗個島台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我認為75方個2房入邊嚟計嘅話，好難得可以擁有一個咁大型嘅廚房。我哋可能講緊去其他樓盤，即係睇嗰啲3房單位咧，都唔一定有咁大個廚房嘅。依家75方都有啦，而且佢個動線非常之好。呢度係炒菜嘅，咁呢度就係佢個切菜位，呢度就係佢個洗菜區。咁而且呢度咧會有個單面窗咧，就令到你個廚房入邊都好通透嘅。咁啊，佢交標呢度咧嚟到呢個位置，佢就預留咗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嘅。我哋去睇其他樓盤咧，我哋睇嗰啲小3房都只可以擺個單門，即係廚房入邊。佢呢度2房都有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，非常之唔錯啦。OK， 咁嚟到呢一度咧，繼續往外邊走。呢度咧就係佢個飯廳啦。跟住佢呢個戶型咧，其實都係比較經典嘅戶型，我哋叫做樹廳嚇。咁佢呢個樹廳咧，佢靚喺邊度咧？嗱，首先佢個開間有3米6嘅，75方可以做到開間3米6。非常之靚仔啊！即係我依家住緊嗰度咧，81方都只係3米3嘅開間，呢度75方已經有3米6嘅開間啦。咁而且咧嚟到呢一面牆咧，大家可以見到佢係做咗一個比較大嘅落地窗，咁就令到佢成間屋嘅採光咧係非常之靚嘅，即係個廳入邊。因為我哋咧好多時候睇到嗰啲戶型咧，個廳入邊咧呢面牆咧。即係呢個位置就成面牆嚟嘅啫，咁就相對會暗啲咯。好少會見到咧，即係呢面牆係做咗個大窗嘅。呢度擺翻個 sofa， 呢度就係佢個電視背景牆啦。咁就令到成間屋都非常之通透嘅。跟住喺我企嘅呢個位置咧，原先就係一個趟門。咁依家示範單位就將佢個陽台係包咗入嚟呢一個廳入邊，咁就令到成個哇75方2房3米6嘅開間。你睇下呢個廳幾大，而且單面有個落地大窗。採光非常之好啊！呢個戶型咧，我認為係真係好正啊！有個3米6開間嘅廳，一面落地大窗，睇下幾靚，咁大個廚房。跟住嚟到呢一邊咧，就係佢其中個房間。咁呢個房間咧，佢佈建係陽台。依家嘅話咧，就係改造咗一間房嘅，即係交樓嗰陣時候咧，封好窗噶啦，送一半面積。咁依家呢邊咧，示範單位就擺咗個米5嘅床，後邊呢度咧做咗櫃，呢度個空間都比較闊嘅，咁而且除咗呢度可以做櫃之外咧，嚟到門嘅呢邊，佢都留咗個位置可以做呢一個衣櫃嘅，方方正正嘅房間。咁啊，呢個其中一個房間。咁嚟到呢一邊咧 ，OK， 呢度咧就佢個衛生間嚇。咁啊，呢個唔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啊，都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。咁呢度開始咧就係佢個主人房，哇！
OK 喎，佢呢個主人房。嗱，依家我企個位置咧，佢原先就係飄窗嚟嘅，佢啲飄窗咧全部都可以打，咁就令到成個房間大好多。L 型嘅大窗，採光非常之好。擺咗呢張絕對唔係米八㗎啦，應該係2米嘅大床。嗱，做埋衣櫃都可以3邊落床，而且空間非常之闊落。O 唔 OK 啊？你哋覺得75方2房咁大個主人房，個廳有3.6米嘅開間，而且呢度總價咧，我哋講緊都係37萬，37萬大裝修，而且個裝修標準咧係1500蚊一方嘅。依家買咧，佢仲送2個我哋叫做產權車位，哇！真係超抵啊！ OK， 咁呢個咧就係佢75方嘅戶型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睇埋隔離嗰啲戶型嘅。咁啊，佢呢一間咧就2房37萬，我哋去睇對面嗰間。對面嗰間咧就係99方，做咗3房，咁啊總價咧就50萬嘅，一樣啦，大門都係往外推嘅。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同樣都會有個玄關。咁大家見到呢一間咧，佢就交樓標準嚟嘅。嗱，呢度到時可以同樣擺翻個鞋櫃或者係我哋個玄關櫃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個就係佢個廚房。哇，感覺上咧，嗱呢一個係交樓標準。啱先75方嗰個示範單位嚟嘅，你見到呢個廚房入邊呢啲櫃啊，即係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，同樣都留咗個雙開門嘅雪櫃位。啱先75方嗰度咧，佢個交標咧同樣都係會有一個4開，我哋叫做推拉門。咁啊，到時兩邊咁啊推埋一邊之後咧，佢個過道都係比較闊嘅。咁呢邊咧就偏正方形一啲嘅廚房，啱先75方嘅廚房咧就會長啲嘅，感覺上咧。75方嘅廚房都唔輸蝕呢一個99方嘅廚房嚇。好啦，咁嚟到呢一邊咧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飯廳，同樣都係比較經典嘅豎廳戶型啦。呢一個廳咧，同啱先嘅75方嘅廳嘅開間咧係差唔多嘅，但係呢邊咧即係就係成面牆咯。我哋經常見到嗰啲戶型啦。咁呢一個戶型最大嘅賣點喺邊度咧？噔噔噔噔，我哋可以出嚟睇一睇嘅。咁佢最大嘅賣點咧，就在於可以望到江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喺10樓嘅高度。我哋如果再買到稍微高少少嘅話咧，呢度會更加開揚㗎。而且呢度咧係南向望江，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呢個陽台咧，亦都係比較大嘅，即係會比我哋個客廳仲要再闊一啲。嚟到呢一個位置，哇，超正啊！而且最重要，佢真係唔貴，50萬嘅總價。大裝修可以買到望江嘅單位，跟住嚟到呢度開始咧，就係佢入邊嘅房間啦。我哋可以先睇一睇呢一個主人房，好特別啊！佢呢個主人房，佢個洗手盤做咗喺呢個位置，鏡櫃比較大下。呢度會有個洗手盤，跟住咧有個位俾我哋可以擺一啲我哋叫做護膚品之類嘅嘢。呢度入邊咧就係佢個衛生間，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啦。話佢嗰啲花灑嗰啲位置咧係有個命中嘅。嗱，嚟到呢個位。我中意佢咧，所有嘅房間啲飄窗全部可以打，呢度係飄窗位打晒，真係擺張1.8米嘅大床都好闊落嘅，而且呢一個主人房咧係可以望江嘅，同我哋個客廳同向。嚟到呢度咧仲會有個4窗，嗱呢個咧就係佢個交樓標準，佢個房間用嘅係木紋磚，就會比嗰啲地板咧襟用好多。咁而且佢呢個木紋磚咧睇起身真係好似啲地板嘅，大家見到呢個就係佢嘅交樓標準啦。咁呢個就主人房，咁啊過到嚟呢一邊咧就係佢第2個房間。哇！呢個房間都 OK，呢間房都係望到江㗎，睇睇幾靚，方方正正嘅房間，1.8米嘅床亦都係 OK，可以擺得落嘅。哇！一線江景房，採光好好啊！嗱，嚟到呢度咧就係佢個客位，佢同樣咧個洗手盤做咗喺出邊嘅，入邊就係佢個衛生間。咁嚟到最後呢個房間咧就會稍微細少少，咁我哋就擺個1.2米嘅床咯。呢個咧就係佈建陽台改造成一間房嘅，即係相當於呢間房咧係送咗一半嘅面積。同樣嗱呢邊都可以望到江景。嗱，我哋可以將個鏡頭攞過嚟呢邊俾大家睇一睇。總嘅嚟講，呢一個戶型咧99方，佢做咗3房2個衛生間。跟住最重要咧，佢係成間屋都可以望江嘅，唔單止係廳，3間房唔同角度都可以望到呢一個江景，超級之正啊！先50萬嘅總價 ，OK。
咁呢一個咧就係99方嘅。咁我哋睇完呢個99方咧，再帶大家去睇埋佢呢一個大啲嘅119方。咁佢呢一個99方咧，一層入邊係有兩間，我哋叫做同樣嘅間隔鏡像嘅弧形。咁嚟到呢邊呢一間咧，就係佢嘅119方啦。犀利啦！呢個119方，佢係做咗4+1房，即係我哋可以做5房嘅。跟住咧，有個橫廳嘅設計，嗱，相當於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私人專屬空間啦。入到嚟咧，呢個位置係全贈送嘅。咁呢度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做一個房間，即係喺呢度，我哋可以加翻個牆啊、門啊咁樣。我哋可以做一個叫做我哋嘅雜物房啦、書房啦，都 OK 嘅嚇。而且呢邊玄關位會有個窗，所以呢個過渡空間都係非常之通透嘅。呢個同樣都係交樓標準。跟住入到嚟呢邊咧，我哋可以先睇呢個房間先。啱先傳送呢間房咧就係半贈送嘅。咁啊呢度嘅話咧就好晒封口窗俾到大家。呢度就可以擺張我哋叫做尾二嘅床啦。OK， 咁啊交樓標準嚟嘅。好啦，嚟到呢度。大家睇一睇，咁佢呢個戶型咧，靚喺邊度咧？有個橫廳，呢個橫廳咧差唔多，我哋講緊呢個開間咧，差唔多接近係6米嘅，咁啊好靚仔啊，好大啊！嗱，嚟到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出嚟睇一睇，哇，佢個門好重啊！嗱，哇個陽台都好大啊！咁啊，而且呢個位置咧，亦都可以望到呢一個江景嘅喎。咁啊，前面呢一個咧就6棟啦，一陣間我哋會過去6棟嗰邊睇嘅。咁啊，即係呢個陽台咧就6棟就稍微擋咗少少，但係都可以望到江。你話如果係一線江咁計嘅話，靚嘅話咧，江景靚咁計咧就啱先個99方啦。但佢呢度咧就因為有個橫廳，可以做個5個房間。哇！如果你係屋企人口比較多咧，5、6口人嘅話，呢啲就完全夠用啦。再嚟睇睇佢個廚房，哇！我覺得嗱，呢一間嘅總價咧就係60萬，60萬可以買5房大裝修，仲可以望到江，即係點講好咧？平。嗱，呢度同樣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嚇，呢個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好啦，睇完呢度咧，再過嚟睇呢個房間，呢度係第3個房間，同樣都係方方正正嘅。佢呢度真係好咧，好喺全部飄窗可以打。嗱，呢度預留好晒。個床就擺喺呢邊咯，可以擺張尾5嘅大床。咁啊，呢個係第3個房間。佢呢個戶型咧就唔會有嗰啲走廊過渡位嘅浪費嘅。嗱，嚟到呢邊咧就係佢第4個房間，同樣都係方方正正嘅嚇。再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個客位啦。佢個客位咧啲洗手盆都係做咗喺出邊嘅。最後嚟到呢度就係佢個主人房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咧個窗咧可以望到江景嘅。跟住南北對流嘅主人房，到時呢度咧就做翻2排，即係呢啲位置，我哋可以做翻2排衣櫃。跟住入到嚟就係佢個衛生間啦。佢所有個衛生間咧都係做好晒呢啲洗手盆啊、馬桶。咁啊，睇睇喺個花灑隔離會有個命鐘㗎。咁啊冇呢一個淋浴門嘅，到時我哋可以後期自己安裝或者裝翻我哋鏈都 OK，呢啲成本都唔貴㗎嚇。60萬5房超正，仲要送2個產權車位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所在個位置咧就係1棟，總共有3個間隔，即係3個戶型嘅，由2房、3房到5房都有，咁就 OK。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去睇埋隔離6棟嘅戶型。OK， 咁依家咧我就嚟到咗佢在售嘅另一棟6棟呢一度嘅，咁啊同樣都係2廳5戶，咁其中咧就有2戶係89方，有1戶係98，有2戶係181，咁3個面積咧都係3房嘅，就唯有係嗰個即係每個空間會有少少差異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先睇呢一個89方，即係我身後呢一間咧就89方嘅，隔離嗰間都係就鏡像戶型。咁佢呢個89咧就做咗3房2個衛生間，依家見到咧就交樓標準嚟嘅，同樣入嚟都會有個玄關位。跟住往入邊走咧，大家見到呢一個咧就佢交樓標準嘅廚房嚟嘅，佢勝在呢個廚房咧可以擺雙開門嘅雪櫃，跟住呢一個戶型咧就比較經典，我哋叫做樹廳嘅戶型啦。咁啊呢個89方個廳嘅開間咧，反而冇啱先睇到嗰個一棟即係75方係咁闊嘅嚇，因為嗰邊咧個亮點咧就係廳闊。咁啊呢邊嘅話就比較中規中矩，但係佢有2個衛生間。咁佢呢個最大嘅亮點咧
就在於佢呢個我哋叫做陽台嘅景觀，南向望江，咁而且咧佢呢個陽台係比較長嘅，連通咗隔離嘅睡房。咁啊呢棟嘅位置咧，呢個89方咧離江咧就會更加近啦。跟住入到嚟呢度開始咧就係佢個休息區。嗱，呢度有個房間咧就通到啱先嗰個景觀陽台嘅，可以望到江嘅，方方正正嘅房間。呢邊咧就係佢個客位。跟住嚟到呢個房間咧，送咗一半面積。咁啊呢度有一半面積係送嘅，可以擺咗尾二嘅床。第二個房間嚟到最後呢度咧就係佢個主人房啦，係套間嚟嘅。呢度就係佢個衛生間。跟住呢邊咧，嗱個主人房同樣都可以望江嘅。即係佢呢個戶型咧就比較經典㗎啦，我哋叫樹廳嘅戶型，三開間朝南，咁就有兩個房間，有個廳咧可以望到我哋嘅一線江景。OK， 咁呢個就係我哋89方嘅戶型啦。呢個98方咧，我覺得會有一啲即係不足嘅，就係話門口入嚟呢個過道相對，我覺得有啲長，咁而且佢唔係直嘅。嗱呢度咧就做咗個玄關位咯。OK。但係佢個賣點喺邊度咧？就係佢有個橫廳，98方都會擁有一個大橫廳咯。嗱，係比較大嘅，開間都好靚仔。跟住咧，呢度出邊咧就會有個景觀陽台。咁嚟到飯廳呢度過去咧，嗱個廚房都靚仔嘅，擺到雙開門。OK， 就冇呢個走廊個過渡位啦。嗱呢度咧就係佢其中間房，佢呢度咧。反而係房間可以望到江，佢個廳就望唔到，擺到張尾5嘅床。呢個就第一個房間。跟住嚟到呢邊就係佢個主人房。嗱，佢個主人房咧，衛生間比較大，床尾對衛生間嘅。咁佢呢度咧同樣主人房嘅床頭咧係可以望到一線江景嘅。擺咗尾8個床，可以三邊落床。咁嚟到呢度咧。就係佢個客位，呢個都係交樓標準。咁嚟到呢個最後個房間，半贈送。OK， 咁呢個咧就係佢個98方做咗個橫廳，咁就有2間房，連埋個主人房可以望到我哋個江景下。咁可惜咗少少就係呢個過渡位，即係門口入嚟有少少長。咁嚟到另一邊，咁就有2間係110方嘅。咁呢2間110方咧，同樣間隔鏡像，咁佢都係做咗3房，但係個廳咧個開間就比較大啦，接近5米。咁首先入到嚟咧，呢度係示範單位嚟嘅嚇，佢改動咗一下嘅。嗱，我哋可以將個鏡頭俾到嚟呢一邊，大家應該見到佢呢個示範單位個廚房好大。咁依家呢個位置咧，所在個廚房呢個位置咧，原先交樓嗰陣時候咧係全贈送嘅。咁佢就將佢呢一個結構連板嘅位置示範單位做咗個大嘅廚房，即係呢度一面窗。OK， 全贈送嘅呢個廚房。咁原先交樓標準嘅廚房咧，其實喺我所在呢個位置。咁依家佢將呢個原先嗰啲廚房嘅牆啊、趟門全部打晒，做咗一個大嘅飯廳。原先就呢度有一半係廚房，嚟到呢度一半咧就係飯廳。但佢咁樣改嘅話咧，佢個飯廳超級大啦。咁而且嗱，呢個戶型最大嘅賣點咧，就在於佢呢個客廳嘅開間。佢雖然唔係橫廳，但佢個開間要差唔多接近5米。咁依家示範單位就將佢個陽台包咗入嚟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個陽台望翻出去咧，同樣都可以望到江嘅。嗱，前面呢啲空地咧，佢規劃咧係喺一啲比較我哋叫做小高層或者係別墅。我哋買到高少少咧就冇遮擋噶啦，江景都比較靚嘅。跟住佢原先交樓標準呢度係個牆。正常個門喺呢度開嘅，咁依家佢就做咗一個叫做旋轉式嘅書房。正常呢度入嚟咧就有一個房間。呢間房咧都係可以望江啊，望到啲山景。我哋啱先過咗呢個，我哋將個鏡頭俾翻呢邊，佢會有個客位嘅。跟住嚟到呢個房間係第2個房間咧，呢個就係第2個房間啦，都係比較方正嘅。咁呢度咧就係送咗一半嘅面積，最後嚟到呢度咧就係佢個主人房套間，嗰邊就係佢個衛生間。跟住呢度同樣主人房都可以望到啲山景同埋望到啲江景嘅。OK， 咁就呢個110方咧，
佢就個廳會比較闊，即係我哋講係接近5米一個開間嘅廳，同埋咧佢改動完之後咧，佢個廚房同埋個飯廳都非常之大嘅，又望到啲江景。咁總結下，如果我哋係嗰個啱先一開始睇嘅89方咧，總價咧就44萬左右，跟住98方嗰邊咧就總價49萬，呢一間110咧就總價55萬左右嘅。咁 OK， 咁呢個就係我哋6棟嘅3個間隔。啱先咧就帶大家睇咗呢個樓盤在售嗰2棟樓，總共有6個間隔。咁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中意佢其中3個間隔。第一個咧就喺我所在嘅位置右手邊，即係1棟呢一邊啦。咁佢就有個75方，75方嘅優勢咧就在於佢可以做咗個廳嘅開間係3.6米，同埋有一面牆咧做咗個落地大窗，令到成個廳好通透，同埋廚房都比較大嘅。跟住落嚟咧就係1棟嗰邊嘅99方，咁佢個99方咧講緊就係話成間屋都可以望到呢一個一線江景，就唔單止廳啦，連3間房都可以望到嘅景觀咧，可以講係非常之靚嘅。第3個咧就係我身後呢個6棟，我就比較中意佢個89方，咁佢個89方咧就南向可以望到江。咁呢一個小區咧總嘅嚟講咧就係比較幽靜嘅，比較適合我哋度假或者係日後養老嚇。咁景觀非常之唔錯啦，望到呢一個江景、山景，又或者係佢小區嘅園林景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現時咧，佢呢一度咧就做緊活動嘅，單價低至4999就可以買到呢個精裝單位。咁而且佢個交付標準咧係1500蚊一方嘅，依家買仲送2個產權車位，對比以前咧可以講係腰斬噶啦。但係佢係名額有限，只有30個名額。相當於就係先到先得。咁如果大家係對呢個樓盤比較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約到我嘅時間，跟住過嚟呢度，我哋去實地考察下嘅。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